大家真係可以咧喺評論嗰度俾少少思路俾我，就係喺南站呢一啲交通樞紐隔離起大型嘅商場，而家仲有冇所謂呢？各位網友，大家早晨啊！今日係2025年2月28號早上嘅7點鐘啊！嗱，晨七咁早呢，我已經嚟到廣州市廣州南站嘅呢個出發大廳呢度啦。今日過嚟呢，就係送我老婆去搭呢個高鐵落香港嘅嚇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到其實一大早啊，都已經有好多老友喺度南站呢度啊，就入閘啊，坐高鐵㗎啦。我影一影周邊環境俾大家睇。喺3樓呢個出發平台呢度啊，嗱，而家呢基本上個個入閘位啊都有老友喺度入緊閘，仲有啲入閘位呢甚至需要排隊添。咁陸陸續續其實喺地鐵出口嘅位置啊，同埋喺呢個1樓出發平台呢個位置啊，都有唔少老友啊，仲係喺度出緊嚟嚇，上緊嚟3樓呢個平台呢度嘅，大家可以睇到㗎啦。兩邊無論 A 區同 B 區都係咁多人上緊嚟㗎。嗱，俾大家睇一睇出發平台呢度1樓嘅位置，不停咁樣都係湧緊啲客入嚟啊！見唔見啊？成個場面。咁當然啦，呢個星期5啦，今日係工作日嘅時間啦，就唔算話有太即係點講啊，瘋狂嘅人氣嚇。但係7點鐘啫喎，而家真係早上7點鐘啫喎。嗱，已經係上 lift 啊，都咁多人啊，即係證明而家好多老友都係選擇呢個高鐵啊，作為佢哋嘅主要嘅出行方式嚇。嗱，出面啊有好多車係停晒喺度落客㗎，透過玻璃我哋可以睇得到啦。咁我哋睇到啦，有啲旅行團嘅一啲導遊啊，都攞住佢哋嘅旗仔喺度等緊啲團友過嚟㗎啦。嗱，真係個個都拉晒篋咁嘅喎。其實呢度真係而家已經係叫做廣州一個好繁忙嘅交通樞紐㗎啦嚇。咁白雲站嗰邊呢，我可能遲啲都會過去睇一睇，因為之前都影過白雲站啱啱開嗰陣時嗰個片啊。咁就當時係仲未起好嘅一個，即係仲未係叫做好完善啦嚇，起就起好㗎啦，亦都開通㗎啦。但係當時我哋第一次去嘅時候呢，就係沙塵滾滾咁樣嘅，啲裝修味好重嘅。咁事隔大半年啦，係嘛？經過春運嘅一個叫做係洗禮啦，咁應該成個白雲站嗰邊呢，我相信都已經係完善咗好多㗎啦。呢度有好清晰嘅一個車次嘅一個候車公告嚇，檢票口喺邊度咁樣，全部係好清晰嘅，喺晒喺呢個大屏幕呢度㗎啦。真係越臨近晏少少嘅時間呢，越嚟越多人啊！呢啲全部係上嘅電梯嚟嘅啫喎，咁我落嘅話要行邊條電梯咧？就唔通要坐 lift？咁大家都可以睇到㗎啦，其實電梯呢，就基本上真係3條都係往上嘅嚇。咁我而家呢，要麼就選擇搭 lift， 要麼就選擇行呢個樓梯落翻去1樓嘅平台嚇。咁就行樓梯算啦，運動下啦，一大早。廣州南站歡迎你啊！1樓平台呢度嚇，大家見到㗎啦，出邊係仲有好多人喺度入緊嚟啊！出面啲車排晒長隊㗎啦，已經包括私人車啊、網約車嗰啲咁樣都好有秩序排晒長隊㗎啦。咁我而家呢，睇下有冇真係有冇電梯落翻去1樓位置先嚇。呢度全部都有係上嚟嘅，咁唔通真係只能夠搭 lift， 冇樓梯行㗎咯喎。咁唯有等 lift 啦，嚟到呢度就。咁我而家已經喺3樓嗰度落翻嚟1樓嘅位置啦。啱先喺2樓嗰度呢，我係3樓行樓梯落2樓㗎嘛，跟住2樓原來係都係冇樓梯同埋電梯嘅，只能夠搭 lift 啦，升降機啊。
咁早真係咁嘅，一早就喺3樓度直接搭升降機落嚟啦。咁而家落到嚟1樓呢度，其實都見到陸陸續續已經係好多乘客啊，同埋好多旅行團啊。因為見到好多導遊攞住旗仔，大家可以睇到我身後有幾個團㗎啦，幾個導遊攞住旗仔喺度等客㗎啦已經。嗱，真係要上呢個3樓平台咧，出發嗰個閘口位嗰度咧，真係都有2節嘅電梯要行嘅，係好高嘅。呢度係地鐵嘅出口，嗱，呢度係有一個地鐵嘅出口啦。跟住我啱先咧，其實就喺門口嗰邊嘅嗰個地鐵出口出嚟嘅。門口嘅嗰個南站廣場啊，個公園原來已經係做好咗噶啦。因為之前我影嘅時候咧，我記得我對上一次影南站嘅時候咧，呢度都仲係封閉住嘅。咁我而家行出去出邊嘅公園，而家影出邊公園嘅環境俾大家睇。嗱，行咗出嚟南站啊，就可以見到一個咁大嘅廣場公園啦。上次都未係可以入嚟呢個公園嗰度行嘅喎，因為上次都仲係圍住嘅。哇！隔離有個新鴻基嘅一個項目啊，好靚仔嘅一個商業項目嚟嘅，應該睇到個群樓呢個位咧係似商場咯，真係似商場。即係有啲似慶盛嗰邊啊，南咪都起緊一個好大型嘅新鴻基嘅一個商場項目嘅。咁呢度咧就係廣州南站 ICC 啊，廣州南站東廣場啊。嗱，呢個早晨太陽都未出嚟啊，但係已經見到咧有好多我哋嘅環衛工人啊喺度清潔嘅啦。成個廣場好乾淨、好大、好空曠、好舒服。今日咧唔會話好大風咯，真係。我而家咁樣企正喺廣場嘅中間，掃一圈過去啦，可以睇到成個南站嘅全景啊，幾靚！即係咁多年望翻過去南站呢個位咧，其實都依然覺得佢都仲係好宏偉嘅，好壯觀嘅。但係咧喺人氣上面嚟睇咧嚇，冇咗以前啊廣州老城區嗰個火車站咁樣嘅一種人氣嘅嗰種感覺啦，已經嚇。因為大家以前咧去火車站搭火車咧，真係要麼就搭公交車過去啦，要麼就搭嗰啲省站嗰啲大巴過去嗰邊，係大家都會喺路面上面啊就行過去廣州火車站咁樣嘅。但而家咧，南站因為已經都有地鐵啦，又或者有啲輕軌接駁啦，咁樣城軌啊嗰啲咁，所以大家咧基本上已經係喺個站內啊就可以做到換乘嘅一個動作啦。嗱，所以喺站台或者係廣場呢啲位咧，係唔會見到有幾多人行嘅啫。而家已經好方便嘅，你睇全天候啊，可以講下，無論你外面夏天有幾曬啊，翻風落雨，個地面有幾濕啊，都影響唔到咧。就係話搭地鐵過嚟南站，搭高鐵啊，又或者係嗰啲搭輕軌過嚟南站搭高鐵嘅路有嘅，完全冇咩大嘅影響嘅，因為根本上係冇機會濕到腳嘅。哇！真係呢個商業項目係好 Q 大嗰隻喎。咁而家喺呢啲咁大型嘅交通樞紐隔離起商業項目嘅話，其實仲 O 唔 OK 呢？嗱，因為點解咁講呢？嚇？譬如你喺呢啲大型嘅交通樞紐隔離咁樣，因為交通樞紐而家真係最主要嘅功能就係交通樞紐啊嘛，即係我係滾水淥腳咁樣嚟南站呢邊搭高鐵嘅，即係我唔似話喂，好似以前要提前好多去到火車站嗰度等我嗰趟列車咁樣，係嘛？跟住廣州市內塞車啊咁樣，分分鐘有陣時去到車站咧就提前咗成2-3個鐘都有嘅。咁但係而家基本上個個啲時間咧都計得好準嘅，好似我哋今日過嚟咁樣，基本上係得翻10零分鐘嘅一個好
空閒嘅時間嘅啫。咁你話喂，要嚟呢個商場呢度去消費嘅話，我哋有冇咁嘅閒情呢？嚇？因為大家都真係滾水淥腳嘅啫喎，而且而家呢，係包括到達嘅旅客啦，佢一出到嚟，要麼就已經約好網約車，要麼就已經係有家人咧喺嗰個停車場嗰度等候啦。佢亦都係冇乜機會嚟呢啲大型嘅商場嗰度消費嘅喎。咁變咗而家喺呢啲書樓嗰度起商場，仲會唔會有生意呢？呢個真係要打個問號嘅。詹天佑紀念像啊，鐵路之父嚇，哇！呢個視線係望正我哋南站嘅，對到正嘅。等我以佢呢個叫做面向嘅位置嚇，而家影個環境俾大家睇。嗱，佢呢個位置一路望住就係我哋嘅南站。呢個可以話當年嘅一個世紀工程啊！真係大家都諗唔到，而家南站個班次係咁多嘅。嗱，我哋掃一圈嚇，睇下圍住南站嘅高樓大廈有幾多？呢邊一高一矮嘅係奧園集團嘅一啲工業項目啦。跟住隔離呢度呢，有間酒店嚇，然之後起緊嘅新鴻基，再望過嚟南站，跟住90度再轉過嚟呢一邊嚇，其實係見唔到有幾多呢大型嘅 shopping mall，又或者係叫做係寫字樓啦，又或者係一啲住宅項目啦，咁樣係睇唔到嘅，真係睇唔到。嗱，呢棟有奧園嘅，咁耐以嚟圍住呢個東廣場啊，見到嘅呢啲樓就係咁多啦。咁南站講真喎，真係都起咗有10幾年嘅咯喎，周邊嘅一個常住嘅人口人氣嚇，佢就係咁嘅樣咯喎，就係咁多咯喎。所以搞個 shopping mall 喺度嘅話，有冇機會成功啊？而家已經嚟到早上嘅差唔多7點半㗎啦，不知不覺啦7點半啦。其實中午時段又或者係下午晚上時段嚇，我唔知道呢個廣場會有幾多人喺度，但係應該唔會有老友咧無聊到成日都坐喺呢個廣場嗰度 hea 㗎，係嘛？我相信嚟得南站嘅都係嚟搭高鐵嘅老友啦。咁而家市區入邊大把商場，有冇必要專登過嚟行下南站嘅呢個商場呢？嚇？即係除非咧自己公司係設喺呢個 ICC 裏面嘅啫。如果唔係，真係除咗一個交通樞紐嘅功能，我仲睇唔到有其他嘅一啲可以留得住人氣嘅功能咯。幾靚啦！真係成個南站嘅外觀，再一次影一影，好靚。咁而家冇計㗎啦，新鴻基唯有都係硬住頭皮嚇，將呢個 ICC 咧就起好佢。睇下能唔能夠產生多少效益㗎啦？叫人買喎，咁其實南站呢邊仲有附近啊，有好多唔同嘅盤㗎，奧園啊、萬科啊，都有㗎。係咯，睇唔到話有幾多朋友話真係喺呢附近住咯，包括自己啲老友嚇，番禺本地嘅都好少啊。咁希望呢個項目最後能夠運作起身同埋成功啦。我都希望咧就係過多1-2年過嚟可以拍下呢個 ICC 嘅一個商場嘅一個景況嘅嚇。OK 啦，咁今日成個廣州南站嘅街棚就到呢度啦，多謝你哋訂閱，拜拜。